香港好多家庭都有同一個煩惱，就係老人家行動唔方便，上門 service 又貴，請外傭又未必 fit，但係又唔想送老人家去老人院喎，咁到底可以點呢？其實政府每個月都有10,664蚊嘅長者服務券，可以換到上門嘅物理治療、護士護理、沖涼陪診，仲可以 custom 埋一套服務俾長者用。但係好多人唔知自己原來合咗格，白白 miss 咗留家安老呢個機會。我朋友嘅婆婆出院之後成日割院，工人姐姐星期日 off， 佢每個星期日都要自己親自照顧，攰到爆窩。後來用咗長者服務券，有人上門做訓練，家居支援，婆婆行得穩咗，痛減咗，朋友都鬆晒氣，終於唔使硬撐啦。但要小心，申請有幾個關鍵嘅，做錯就可能 delay 咗幾個月㗎啦。金仔已經整好咗長者服務券嘅懶人包，有資格流程、文件嘅 checklist、co-payment 同埋最易踩雷嘅位，想要嘅就留言服務券啦，金仔即刻會 DM 你嘅，記得 like share 俾屋企嘅朋友仔，真係會幫到佢哋㗎。我係金仔，下集見，拜拜。